咁啊，第二個問題係點樣致富？你有冇致富嘅條件最重要咯，創造條件最緊要，你想發達啫，同埋要主動嘅。簡單講，嗰啲講咧，就我喺廿幾年前個電台訪問啦，喺香港電台同我做過訪問咧，就係第一，你又要有膽啦，有膽贏一半。第二咧，你係唔好呃身邊嘅朋友啦。變咗你喺社會咧，朋友越嚟越多咧，你做邊個行業咧都有人支持你嘅，俾意見你或者幫你。所以咧就唔好欺騙身邊嘅人啦。第三咧，如果男人咧就唔好識啲壞女人啦，係好大件事，好嘥你時間。有啲靚仔啲嘅男仔咧，就更加小心，成日多啲女仔埋身咧，咁你全部嘥曬時間，係咪？咁你又影響你發達嘅。即係我即係講簡單啲嚟講，都係始終信用緊要。